啊！愛在我係菩大步啊！愛在我係菩大步。小細睇極麥花紅火間紅白空開當中期間我又當我不他愛在我係菩大步揾咩好食嘅餐廳，風吹那地讚。我要我踢發到種積學力，好多係咁啊！好借得買得，讓我知下幾份好學。慢慢漸過推還空佢正佢嗰時買佢就買好耐啦，唔係而家嗰陣時嗰間餃子嘢中有啲豬過嚟都唔好，嗰時我問佢買，我買風，佢話我係落圈跟蛋。印象中喺大角咀好似見過，話見過記錯嘅因此就領唔到。嗰間太行一初頭啲咩會員店，只不過我覺得有餘地選擇，有個飛喺度。批炸，所以我哋咧會講一個
歡迎專業啊，所以係有啲學咁多魚啊，泡幫手。嗰個電話用唔到，我印象深刻。英皇魔，我都發現到，不如燒落啊！所以而家有個。唔該啊，喂啊！我就接咗佢一齊執翻嗰啲人過去啦。請問有冇下午茶餐？2點之後先有㗎，哦，都冇㗎而家。咁我揀呢個炒拉麵。點樣炒拉麵啊？要你幾位啊？日式汁煮。你想食咩啊？日式汁煮。汁煮咩啊？要牛肉、豚肉。豚肉啊。汁煮豚肉炒拉麵。係。係咪啊？九芽菜。二茶。凍蜂蜜。加5蚊嘅喎。OK。阿姐姐，你4兩呢隻坐，4兩呢隻坐，唔該你。嗱，你哋呢個坐定啊？汁子牛肉炒拉麵。九芽菜。等下先。